令到我哋打波冇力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我哋成個身體呢太過繃緊。冇錯啦，我哋以為呢成日用力打個波呢，就係要成日繃緊成身肌肉。不過真相呢，就係你越緊張呢，肌肉越硬呢，啲力量呢就越難傳遞出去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做個實驗，我哋揸實拳頭，揸到最實，然後揮動你嘅前臂，你係咪會覺得好繃緊、好慢、好費力呢？同樣道理，如果我哋個手臂同個肩膊都鎖死晒呢，我哋揮棒嘅動作就會變成一個好僵硬嘅動作啦。所有力量呢，都卡死咗喺個關節入邊，根本都去唔到個波嗰度。點樣先知道呢？我哋係咪太過繃緊呢？咁我哋就有3個檢查地方。第一就係你打完幾個波之後，你隻前臂或者手掌係咪覺得好攰、好酸？咁樣呢，就代表你可能揸拍呢就太過實啦。第二呢，係咪覺得成日個膊頭好似聳起咗，即係好似成日縮起個膊頭一樣？膊頭一縮，咁啲力量呢就會容易卡死咗，咁就落唔到去隻手嗰度啦。最後就係呼吸啦，你打波嘅時候會唔會閉住氣？一緊張呢就唔記得呼吸，咁樣呢就會令到全身肌肉都會不自覺地繃緊啦。解決方法呢就係放鬆呢先至有力。下次擊球嘅時候呢，試下同自己喺心入邊講呢3個字：放鬆發